用過係嘛？咪係咯，你用過你都知道好使啦。呢啲係而家咪5蚊一米咯，冇錯啊，10蚊買一送一嘛，10蚊買一送一係咪5蚊一米啊？啊，呢啲咪5蚊一米咯，呢啲係5蚊噶嘛嗱。冇啊，冇隱藏咗啫嘛，朱生係嘛？隱藏咗啊！啊，好彩你仲記得我係咪？你呀，原來朱生有搵過我係嘛？有刺眼嘛？好晒啊！我呢度好晒啊！攞10蚊雞啦，10蚊雞都冇多啊！10蚊雞2米啊！我好少過嚟呢度擺㗎，呢度好晒㗎，到得啱你就買。哦，全部剪埋佢係咪？嗱，呢個10蚊雞㗎，全部剪晒佢係咪？呀，點會有乜可能？好似好黑掹掹咁整到都。拉黑我唔會拉黑人㗎，點會話拉黑咧？除非佢話，除非話人哋講嗰啲好難聽嗰啲，我就會拉黑。一般我好少會拉黑人哋㗎，係嘛？我都以為你去旅遊啦，朱生。我今日第一日直播，又俾你刷到我係嘛？有好多日都冇開啦，有成10日啦。係濕水又軟過呢隻好軟嘅，你唔使洗潔精都得，好去油嘅，冇呃你嘅，呢個好去油嘅，好索水嘅，真係好索水。靚姐用過都知道啊，係10蚊2米啊，靚姨，呢度係一米，嗱呢度就2米，2米噶嘛，個靚女嗰度又2米噶嘛，唉，好使得噶啦，係咪？我講幾多錢個，講好使個。哎呀，你要10蚊雞，我剪多塊俾你啦，剪多塊啦，老顧客咋？人哋冇喺度咧，我剪多塊俾你冇問題噶。唔係，我冇休息，我喺嗰個蝴蝶嗰度啊，你明嗎？嗱，我俾多塊你，喺嗰邊有直播噶，我日日都有直播噶。係嗱，俾多塊你，俾多塊你，係嗱，揸住啦，10蚊雞，俾多塊你。好使噶，係呀，你信我啦，唔使噶，我日日我都冇休息噶，全年無休。要嘛靚女買啲洗碗布，啊，好好使噶呢個洗碗布，10蚊雞2米，啊有排你刷咯，嚟靚姨，又平又好用，經濟實惠又好使，嗱靚姐係好縮水噶咯，係嘛？我都冇呃過你啊，你話係咪先？我都從來都冇呃人噶，呃人就冇用噶啦。朱生，你呢排忙咩東東啊？朱生有荔枝食噶啦，增城啊，食3月紅啊，日日喺屋冇地方去，喺屋企仲好啊，好過我出去啊，你知嘛？增城都水浸，琴日
水浸市場啊！洗碗布阿姨，洗碗布，洗碗布係冇錯，放喺油煙機嗰度都可以吸油噶，冇問題嘅。5蚊一米，有用過嘛？未